好，咁而家呢台咧，佢有兩個盤嘅，一個大盤，一個細盤啦。夾，總之類保滿50蚊就有一掛啦。咁你可以自選大盤定細盤，咁大盤就120刮，啲獎就大啲嘅。但係啊，Jelly Cat 扯咩袋啊、烏雲啊、Jelly Cat 嗰啲啦。咁呢邊就細盤啲嘅，咁就有6個中獎 number，就係一啲名款嘅3.0，咁視乎中意邊樣去揀啦。所以基本上其實50蚊坐底有一抽先咯，所以其實好抵玩嘅。哇！好驚人呢頭先咁。哇！
哎呀！喂！喂！出入3.0反而係。The next day. 先到。攞兩隻，係咪我攞本先？都有單咗。好，我睇下，睇幾多蚊？落嚟啦！全部都係。好，我冇冇，係。喂，收緊。好晒佢，係冇。包，哎呀，哇，包深啦就係添。大鑊啦，冚咗落去。哇！喂！撞出嚟，有撞出嚟，有 nice。我不会听。说垃圾我东西，来死了！喂，来了！我點解？喂！咁呢個位，呢個情況，喂，可唔可以應該抽邊盒好咧？喂，哇成功抽翻入去，我已經做錯決定。One eternity later. 哇！完到65，又攞盒寶哎呀 shit！ GG 一開波已經做錯嘢，咁唔緊要，而家個窿睇下可唔可以攞到盒寶落嚟先。時間比較應該係話6秒定7秒，但係天車會慢少少，所以要睇時間。要諗辦法撩盒可樂出嚟先。OK， 好，盒可樂過咗嚟啦。咁而家試下攞呢盒小白夾俾佢，等可樂。哎呀 ，OK。既然係咁，就攞小新去撞咯。小白應該就出㗎啦。喂！
咁就，哎呀，可樂完全陷咗落去，大鑊！喂，可唔可以喺後邊撥佢咧？Oh shit！ 爆心咗，轉弓小心！哇，有點黑啊！可唔可以抽下邊個盒上嚟？啊！頂走！哎呀，都係俾呢邊頂，如果唔係應該抽到佢上嚟。嗰盒抽上嚟就應該有。哦，有。OK， 然之後再將佢拉過少少，有冇吸咧？哇，有啲黑啊！爪佢有啲大，但係爪力嚟講，佢應該係有得吸。以我所知呢台就，喂，唔好飛返去，唔好飛返去。好，好，第一盒啦，終於。哇！而家要諗辦法抽翻，要大翻開呢兩盒先，佢互相鉗制唔得跌嘅。大鑊啦，呈現咗個斜面。哇！咁睇嚟要全包上面就小心先喎，點解搞唔掂？哇！頂走。好，哇！可唔可以變一變個位啊？咁樣唔得掂。喂，爭啲推到佢過嚟。點解會咁黑嘅？哇！就係有些少黑。啊！後邊盒爆好好頂。啊！定係而家有冇權抽到下邊小白咧？唔得，盒小新又頂住。會點解會黑到咁嘅？啊！抽唔到一走入去。得 ，OK。喂，你果斷乾脆少少落嚟啦，小白。喂，而家可唔可以呢盒唔知吸唔吸得喐咧？唔得。哇！會好重，因為呢兩盒可樂要攞唔返上嚟，因為後邊冇嘢補位，吸唔到。GG。撥咗過嚟啦，咁而家就要去搶錢。另一個練習，第二次，咁我 target 4盒就應該可以結束呢個遊戲啦。但係要諗辦法補翻嗰個窿先，嗰個窿有啲大，我又唔想攞呢盒自來也出嚟，太大。有咩辦法可以補咗嗰個窿咧？包好，唔得，前面有可樂阻住晒。唔得，因為呢盒雷姆咁樣應該好啲。哇！呢盒小新真係好重，雷姆再落嚟。喂，定係呢盒小白再過嚟咧？哇，擋到咁，休啦啩？啊！喂，直接，哇，爭少少。喂，有啲黑喎。Oh shit！ Oh shit！ 搞掂，太好啦！
喂，唔好 shit。喂，可唔可以落嚟啊？好攰啊！睇下我打下邊呢盒咧，呢度扣唔到。龍珠係咁，但係落唔落到去咧？我可以勾鐵添喎，但係我要攞到下邊盒龍珠。得靚，哇！好黑啊，真係。點解會黑到咁嘅？咁樣條罅都掉到入去。喂，呢度唔理咁多，拉佢出嚟先，你咪好危險。喂，咁唔好咁好行。我完全做咗平台，我想講。呢個爆爆翻埋落嚟，可能會好啲。喂，哇！而家反已經佢直接掉翻入去添。呢盒過唔到嚟，咦係過唔到嘅，咁係就冇掉埋上去。喂，點解要企喺度先？哇！可能要逆甩先掉到過去，係唔得嘅。咁呢盒可能靠火。哦，喂，接 ，OK。OK， 好，爭盒。哇，可唔可以有啲回彈力啊？呢盒雷寶掟埋過去就得啦。喂，自來也出嚟幫拖。喂，佢落埋嚟可能好啲。哇！佢過唔到下邊平台嗰盒，如果唔係佢就應該瞓咗落嚟啦。你瞓落嚟啦，求下你。咁樣，最後一下直拼。喂，企得相當之穩，俾個反彈過嚟。哇！睇下太黑了吧？扣唔到，過埋嚟，擋到咁，冇理由出唔到啦啩？好，四盒完成。好，哇！Oh shit！又瞓返低。咁睇嚟就好似冇得救啦！倒爪，哇，好重！呢盒自來也超級重。哇！
要啱啱夠到個頭嗰個位，係快啲，隻手轉落，如果唔係就應該可以扣落去。呢個位對佢直上直落，係唔得太左。隻手係嘛？唔得，睇嚟好似喐咗花架先。好，咁樣好似可以，都係得。個花架唔係好左嘅，後邊抽嚟咯，唔得。喂，喂。唔得咧。唔記得開機嘅情況底下出咗盒花架。好。
過嚟，好，跟住要揾啲嘢補翻，要補翻落去，但係好似冇位，冇嘢補位啦，已經冇嘢補位啦，我只能夠直拼啦。係，你出1、2、3、4、4盒唔止添喎。哇！咁犀利，咁快已經收穫咗咁多。Oh fuck！其實你專心啲。喂，唔係咁啊嘛？哇！冇嘢可以掉翻入去，最慘係。喂！喂！哎呀！如果可以避得過去喺個底度撈，就應該有機會攞後啲先。喂，攞呢盒去撞得唔得咧？唔知。唔得，唔緊要，嗰盒入翻去補翻個窿都好。而家呢度。定係呢邊咧？應該，喂，哇！Yes， 太好啦！最後幾個5蚊當寶幣。好，收工。頭先夾8啦，就有8刮，咁我連頭加埋就有10刮啦。咁佢呢個玩法咧就係9宮格裏邊會有一個集字獎嘅。咁呢一個咧就 R 已經出咗啦，即係呢6格裏邊點都有 DA。咁我先刮咗呢個先。A D OK 4刮出咗呢個啦 DAR 6刮，咁睇下可唔可以集埋呢個啦 GON 啊係GON 呢度角落頭叉叉，呢度都係叉叉，仲有4刮，哇仲有3刮，跟住仲有G， 仲有2刮，剩翻最後1刮，剩翻最後1刮，剩翻最後1刮，呢度 GG。冇 shit。
樣咯，跟住啊，使唔使攞到啲盒出嚟先？係啊。喂，喺路嘅後邊嗰度撞先，將啲撞出嚟。係。啊。OK。嗰時就抽起啦。哦。OK， 擋好擋滿。可唔可以直接攞後邊嗰啲撞佢咧？撞佢唔喐喎！喂，哇！